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今日教你整呢個藍莓紅莓醬咧，個用途係非常之廣泛㗎。你可以整一啱擺喺屋企或者擺喺公司啦。然後朝頭早咧買2塊麵包翻去，你可以當果醬咁搽嚟食啦。另外第二個做法咧，如果你有食開乳酪，即係有生果味嗰啲乳酪嘅話咧，你而家可以唔使用嗰啲啦，你就買一啲原味嘅希臘式乳酪，佢含嘅蛋白質係高啲㗎。然後就將呢個醬咧倒落去，個味道係一定好食過你買生果味嗰啲嘅。咁第三個做法咧，我自己好中意咁樣食嘅，就係會整啲雲呢拿雪糕啦，跟住就淋啲呢啲醬上去咧，好食到好似食出邊人哋嗰啲新地咁樣咧。我諗起都已經流口水。仲有仲有一個做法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咧，就係我會攞嚟整一啲好似梅嘅punch 咁樣咧，我會加一啲有氣嘅嗰啲有氣嘅水咧，然之後滗2羹落去攪嚟飲咧，好好飲㗎。我發覺原來咁我做呢個梅嘅咧，你見到我用嘅嘢咧係非常之少嘅。你只需要有啲藍莓啦、紅莓啦，紅莓係咁嘅樣啦。啲小朋友好中意篤喺手指度食㗎啦。咁你見到佢好似咦點解有啲雪喺上面咧？呢啲係我自己買咗翻嚟之後雪藏。咁因為呢度好多燈照住，所以佢開始溶溶地。另外有啲糖啦，有啲水，跟住咧就有個鷹粟粉。糖嗰方面咧，我就講一講，因為我自己買個啲梅係我自己買新鮮嘅翻嚟雪啦。每一做嘅梅咧，佢個味道都可能唔同㗎。譬如今次我呢啲藍莓咧，佢比較甜啲，但係嗰個紅莓咧，佢就比較酸啲。咁個糖分咧，個糖個分量咧，你自己都要去調校去試味嘅。雖然我有份量俾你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買一啲雪藏嘅梅咧，佢個味道就會易陰啲，因為佢每一做過個味道都差唔多，唔知佢點整出嚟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因為我用緊一個係不鏽鋼嘅煲，我就會落少少水落去，幫佢開頭煲嘅時候咧，等佢唔使散發啲糖分出嚟嘅時候就黐底啊。如果你係用緊一啲 non-stick 易結鑊嘅煲咧，你可以暫時唔落水住嘅。咁而家我就冚蓋。開佢中細火啦，直至到我見佢煲到腍身為止。我翻嚟俾你睇下點嘅樣㗎啦。我總共咧就俾個藍莓醬冚住佢咁樣煲咗佢15分鐘。而家咧我就要試一試佢到底嘅酸甜味係點樣啦。都幾甜。咁我咧就放少少糖啦。然後咧，攪勻佢，之後就開始咧揾一個 spatula 咧壓爛啲藍莓佢啦。我一路壓嘅中途咧，一路都係俾佢咁樣煲住，大概我用咗5分鐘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要落一啲鷹粟粉水啦，我會倒少少水落去啦。開稀佢嘅啫，你唔可以就咁將啲鷹粟粉倒落去㗎，佢會聚埋一嚿，好恐怖嘅，跟住你整唔開佢嘅。要預早喺呢度咧攪咗佢先，變到佢乜奶白色之後咧，就可以倒落去啦。然後輕輕攪攪佢，落咗鷹粟粉之後咧，我哋要俾佢起碼煲3分鐘㗎。咁我而家就冚蓋。煲翻去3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攤凍佢，然後就食得。我俾個藍莓醬攤凍咗之後咧，你見到佢係一個醬咁樣咧。佢再整凍啲，即係你放入去一個靚啲嘅罌仔嗰度雪凍咗之後咧，佢會再結身啲，有啲似冇果醬咁結，但係佢會稀丁多嘅啫。咁我呢度咧就有少少原味嘅乳酪咧，因為我自己最中意咁樣食，滗少少落去。成日話少少我都係滗好多啊！睇下，俾我試下先。白色溝埋呢個紫色，我覺得好靚。一定好食過買嗰啲整好咗嗰啲。
我頭先咧唔記得同你講喎，我不斷喺度講雪藏嘅藍莓啊，佢係可以用新鮮㗎，冇問題嘅。咁份量咧去翻 lively.com.hk， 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咯喎。仲有啊，你可以去我個 Facebook 嗰個 page 嗰度咧 like 佢個 page 啦，因為入邊咧仲會有多啲嘢睇。我每逢出咗新文章，譬如係話教你哋點樣減肥啊，食啲乜嘢係會又健康但係又好味啊，甚至乎有一啲愛情嘅文章、嘅心靈嘅文章咧，我都會喺嗰度公佈嘅。所以記得去 Facebook 揾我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